喂，你睇下嗰邊個光頭佬幾靚仔？你信唔信我走埋去鑿佢個頭3下，佢都唔會還手啊嗱！佢唔係善男信女嚟㗎，唔好玩啦！如果我得嘅話，你會唔會笑啊？唔好玩啦！喂，哎呀，你做乜打我啊？光頭王仲揾你唔到？我邊係光頭王啊？哎呀，你同我朋友試到極點，有個十足咁靚仔啊！唔好意思，我而家認錯人啦，唔好意思。睇清楚啲啊！係我錯。啊！光頭王，我頭先喺嗰邊見到個同你一模一樣樣嘅，一嘢坑佢個頭啦！佢話俾我聽唔係你喎，你幾醜咧你！頭先嗰個唔係我咯，你玩我啊衰仔！你有咁快行到過嚟？我話俾你知，我唔係光頭王啊！唔係啊嘛，大佬！我哋兩個都唔識得你嘅，佢係我條仔嚟㗎。聽到未啊？你認唔清楚我個樣啦？即刻認！你唔係光頭王啊嘛，認得㗎啦，下次。光頭王，你勾引我老婆啊！我劈死你！喂，你認錯人啦，佢唔係光頭王，嚇死人啦！唔好分刀啊！睇清楚我係咪光頭王？嚇！你聽唔聽清楚啊？光頭王個頭鑿落去係砰砰聲，佢個頭鑿落去係哼哼聲啊嘛！聽唔清楚啊？係啊，聽到未啊？嘿，你唔係光頭王就唔好戴頭盔嘛！呢個邊個嚟㗎？我姑媽啦，疏疏地嘅，你睇個女人之間流蘇就知啦。唔該晒，唔緊要，我話過認住你唔係光頭王啊嘛。唔該晒。頭先多咗4下，你都好無良喎。我老豆百厭啫嘛。佢白痴啫，報紙佢都驚喎。你即係話我白痴啫，係嘛？你個樣啊真係幾白痴㗎噃，似人多蝦我啊！我哋有3男2女，整蠱你咪整蠱你咯，做咩？咁即係似人多就可以蝦人少啦。哇！你講啲咁嘢㗎？我哋搭台嘅就唔識㗎，大家。係咯，唔識㗎嚇。每人都蝦人少啊！嚼佢！哎呀！點啊？你冇事啊係嘛？老豆同你打走曬佢哋啊！喂，唔得閒啊，第日通電話啊嚇。揾唔到個 call 啊！好啊好啊！啊！